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睇《议事论事》。立法会咧喺星期二一致通过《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政府会喺听日，即系3月23日刊宪并即日生效。我哋今日就会讨论一下《基本法》第23条完成立法嘅工作，以及跟住落嚟嘅跟进问题。立法会今个星期加开大会审议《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最后全体议员一致投赞成票获得通过，主席梁君彦表示，基本法23条立法是整个特区的宪制责任。显示结果有89人出席，有89位赞成，全票通过。我宣布议案获得通过。各位议员，作为立法会主席，我一般情况都不会投票的。然而今次基本法23条立法并不是普通的本地立法，而是关乎国家和香港特区的国家安全和福祉，之事体大。因此我今日在这个历史性的时刻破例投票，同大家一起见证全体议员全票支持三读通过国家安全条例草案，彰显国家安全人人有责的理念。主席，本人谨代表 G19 全体18位议员支持三读通过维护国家安全条例，履行香港特别行政区就基本法第23条立法的宪制责任，堵塞国家安全缺口。立法会能通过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为即将来临的香港回归祖国27周年纪念日送上一份别具意义的礼物。我代表民建联立法会议员支持三读通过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让香港再次无后顾之忧，可以全力拼经济、谋发展、改善民生。主席，我谨代表C15+15位议员发言支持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主席，我代表新民党6位议员表示全力支持维护国家安全条例是尽快三读通过。我很高兴见到在蹉跎了26多年之后，我们终于亦完成了这个宪制的责任。主席，个人代表自由党重申，我们全力支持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今日三读通过。自由党和商界很高兴终于来到立法会最后关键一刻，完成这个属于香港特区的历史使命。主席，我代表工联会再次重申支持通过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这份迟到了27年的宪制答卷终于进入最后一步，我荣幸参与之余亦百感交集，今天是值得铭记的一天。主席，条例草案通过之后，香港特区履行对中央政府、对国家、对人民的宪制责任，填补超过1/4世纪国家安全漏洞，有效维护保障国家安全、香港安全和全港市民的安全。在筑牢国家安全法律屏障之后，香港社会将团结一致，集中精力、资源、时间发展经济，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维护国家安全条例是能够顺利通过，它将会同香港国安法、其他相关的本地法例以及现行维护国家安全的机制相辅相成，形成一套全面而有效的维护国家安全的法律制度。有很多位议员都提出了立法之后要继续去进行这个公众教育和对外解说的工作，这些都是非常重要。我感谢所有爱国爱港人士支持和推动基本法第23条立法，共同为缠绕香港26年8个月0019日的问题写上圆满的句号。历史见证今日这个重要时刻，见证我们的喜悦、鼓舞和骄傲，见证我们共同谱写香港特区的光荣历史篇章。多谢主席，多谢各位议员。政制及内地事务局提出，当粤港澳大湾区发展专员及助理专员职位今年11月届满后延续5年。尽管有委员认为政府应共度时间，透过重整工作来提升工作效率，不过
委员会最后仍通过相关的申请。随着大湾区不断融合发展，茁壮成长，专员和湾区办将肩负更多大湾区高质量发展的统筹协调、联系组织和宣传推广工作。为了确保特区积极融入国家发展大局的工作，特别是粤港澳大湾区高质量发展的工作得以顺利推进并取得理想成果，惠及特区的民生经济以至国家的整体发展。因此我们有必要在专员和助理专员一两个有时限职位在今年11月19日届满的时候予以保留，为期五年，以便继续带领湾区办积极推动粤港澳大湾区建设的各项工作。这个 D6 的位置是不是物有所值呢？我们说有位才有位嘛，即是有个作为的时候才有个比较好的位置。那我们 D6 的时候就类似入境处处长、我们的消防处长呢，喂，管9000人到10000多人的。那时候我们看回过去我们当专员的工作在里面呢，具体里面呢好像看不到去到 D6 的要求。黄国议员提到了最重要物有所值，這個完全同意的。咁的而且確咧，嗱，我哋而家喺嗰個專員嗰個工作上面咧，有幾樣主要工作啦。我講主要工作。咁首先就話佢要好同好多我哋中央嘅部委啊，以至到廣東省嘅高層嘅官員，或者係各個灣區城市嘅一啲市領導啊，或者澳門特區嘅官員要聯繫。數唔夠嘅話，我相信大家都明白啦，即係你去到上面嗰啲。去到嗰啲行政司長或者係更高嗰啲級數嘅時候咧，你嗰個本身個特區個官員嗰個級別唔夠，你個資歷唔夠，你個經驗唔夠，你的確好難去做到呢樣嘢。立法會議員陳永光認為，今屆立法會可以用務實有為、專業高效來形容。佢表示，喺新嘅選舉制度下，良政善治得到發揮。立法會高效地審議了不少政府議案及附屬法案。我發現咧，就話咧喺而家嗰個新選舉制度之下咧，良性善治咧係做得好好嘅。今年嘅立法會喺同以前嗰一屆嘅立法會咧係有啲唔同啦。當然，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可以用8個字概括啦。我哋可以話佢係務實有為、專業高效。點解咁講呢？好似我入咗嚟呢一年咧，我哋通過呢、這個32個嗰個政府嘅法案，亦都有3個咧係議員法案都通過嘅。陳永光認為今次財政預算案係一份務實嘅預算案。佢指出，財政司能夠聽取包括民建聯在內跨黨派提出嘅樓市設立措施，係當中一大亮點。同時，預算案喺推動經濟發展，特別係旅遊業方面有不少落墨。如果發展得宜，會有不少發展商機。我作為一個中醫師，亦都係中醫界嘅代表入嚟議會咧，我見到咧財政司咧喺個落墨入邊咧，對我哋中醫藥嘅發展方面咧，亦都有落墨嘅。咁咧喺我哋知道咧，喺舊年嘅預算案咧，亦都增撥咗5億基金俾我哋啦。咁佢亦都提到咧，喺我嘅任內呢一年咧，我都提到咧係爭取多啲係資源咧去幫你中醫發展，亦都係嗰個中醫嗰、那個醫療方面，尤其政府個醫療方面嘅撥錢啊，教育方面咧，亦都係培訓人才方面咧，亦都需要有專業嘅專門嘅撥款落去。咁財政司喺個預算入邊咧，關於呢幾方面嘅培養啊、發展，佢都有落墨嘅。所以咧，我覺得咧，佢亦都係喺我哋對我哋中醫發展喺咁嘅艱難環境之下咧，都有落墨咧，我非常之高興嘅。作為中醫藥界代表，陳永光指香港喺中藥檢測方面具有相當權威性。如果在香港成立一个交流及销售平台，对整体经济发展都会带来好处。呢10年咧發展得非常之好，我哋見到咧中醫院咧將會喺2025年咧我哋落成服務啦，檢測中心亦都係運作緊啦，喺亦都係會相大對服務。咁我哋香港嗰個檢測制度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另外在中藥咧，我哋香港係一個好權威性嘅檢測中心，好多人都唔知道。咁如果能夠喺香港咧做一個咧交流啊銷售嘅平台咧，我相信咧對整個香港嘅經濟發展係有一個好大嘅幫助嘅。
好啦，呢、這個維護國家安全條例草案咧，咁就已經係經過三讀通過咗啦，尹 Sir。嗱，哇，今次咧真係史無前例破天荒嚇，喺由3月8日到3月19日咧，共11日嘅時間，19個會議咧，咁啊呢個立法會咧就係即係開 turbo 我哋叫做嚇，佢哋取消咗好多會議，就係專門集中咧，就將整個11天咧基本上集中就淨係討論呢一個第23條嚇。咁啊，我哋上個星期咧亦都跟大家觀眾朋友分享到了在立法會的討論呢，其實就議員有就住好幾個範疇特別關注，基本上呢都是在一個即係修訂草案裏面呢都已經涵蓋到，共有呢91項的修訂呢都是即係得到政府的採納啦。咁餘下落嚟呢跟住跟進工作就好緊要啦嚇。嗱聽日呢就係刊憲啦，咁隨後呢亦都喺啲立法會議員嘅提議呢亦都係緊張嘅呢，就係你點樣去向全社會介紹嚇我哋做嗰個教育同宣傳嘅工作先。嗱，大家都明白呢就已經係已成事實㗎啦，擾攘咗20多年嘅條例咧，終於咧都即係體現個 B B 出世，有啲議員咧就真係非常之感動啊，甚至乎有啲咧又講到咧就呢個粉身碎骨去支持呢個條例嘅成立。咁啊，我哋市民咧都普遍咧都係支持嘅。嗯，唔支持又點咧？係咪？但係我有啲朋友就問我喎，阿温 Sir。究竟呢條條例對我有冇影響啊？我不諗都唔敢諗，就話梗有影響啦。不過影響好定係壞啫嘛。嗱，呢個就見仁見智。如果你係立心不良嘅，有呢個條例咁，梗係阻止咗你做一啲即係違反國安啊，或者係呢個做一啲唔應該做嘢啦。如果我哋一個小市民，完全係出心都係啊！我覺得呢樣係天公地義嘅嘢，我哋冇理由會做出賣國家嘅嘢嘅話咧。但係我哋有時又會覺得，喂，我哋真係好似上個禮拜講，好哋真係好驚誤墮法網呢樣嘢。嗱，當然啦，特首又好啊，保安局長又好啊，陳國基又好啊，甚至乎啲議員好咧，都話啦，如果咧唔應該係應該唔會誤墮法網嘅，因為咧。寫得好清楚，嗱啱，你哋即係我哋都明白，就算大律師公會啊、律師公會都已經話舉腳贊成啊，個個都認為應該做，我哋都覺得要做。但問題作為一個小市民咧，唔多唔少都有少擔心，因為我哋係唔熟噶嘛，所以咧你就係講啱啦。跟住嚟嘅話咧，我哋要睇究竟啲官員或者有識之士咧，係多啲出嚟。教導我哋市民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先唔會誤墮法網？嗱，我舉一個好簡單例子，我哋我哋大家知㗎，紅燈就唔應該過馬路㗎。嗯。但問題喎，以前一向有啲斬斬下綠燈綠公仔嘅時間咧，有時係改埋過去啦。嗱，以甚至乎咧有啲有啲呢個十字路口裏邊中間有個黃格仔咧，我哋橫掂要直行綠燈，打橫有綠燈，不如打斜行啦。嗱，近排咧因為咧要打擊嗰啲唔守法嘅國嘅行人嘅話咧，其實好噶，保障我哋嘅人民嘅生命噶嘛。咁突然之間就嚴緊咗執法，咁打橫過馬路都俾人捉住就罰2000蚊啦。呢樣嘢咧，即係等於有咗國安法，有咗23條嘅話咧。我希望咧，執法部門又好啊，政府又好咧，應該響同我哋小市民咧多啲解釋，多啲演繹，等我哋唔好無端端做錯嘢。其實最關鍵嘅咧就一就係唔好俾人覺得隨時有機會誤墮法網係咪？第二咧，其實亦都要俾市民知道咧，就係唔係唔關你事，都關你事。咁係關事啦。梁美芬議員就講咧，話係要俾到市民知道咧，係保障緊大家嘅生命財產，就係要值得珍惜嘅。咁而咧係何君堯議員咧就特別係提啦，就喂，其實依家咧就只係話俾大家聽，你知道個軌跡。咁你唔會咁容易出軌，咁啊仲有咧就係，但係咧提醒大家唔會話係立法之後咧就係天下太平嘅喎，其實仲仍然咧係要個法律咧就要落到實處嚇，繼續咧長期嘅鬥爭嚇，呢個長期嘅任務嚟嘅。咁不過咧。
大家關心的就是到底我們怎樣讓市民有個信心，吳秋北議員就有提到就是你真的要去開展落實你們公開的宣傳教育的工作，甚至乎你讓人人都清楚知道條例的保障，變成就可以是市民人人都是反駁隊，政府說的反駁隊，是吧？但是更加關鍵的就是謝偉俊議員呢就提出了一個很重要的一點，我們是一個 很叫做密集的會議的議程裏面，去在一個很短的時間裏面去完成了個在立法會那個三讀的程序。謝偉俊議員就說了，要被強權國家知道我們的步伐，我們的時間表由我們自己本地去掌握，就不是到你說是什麼你的時間表，你認為快或慢，但是更加重要這個節奏我們自己掌握之餘，我們更加要去維持我們那個對於普通法的個專業性，既是我們要有我們自己的態度在這裡，我們要有更加自信無懼制裁，但是同時是保留我們自己的專業性，司法獨立的個精神要在這裡。即是快與慢呢，大家是見仁見智的，即是正如某些議員說已經蹉跎了二十幾年了，你說沒有人知道嗎？我絕對不相信，除非是我的孫十歲入八歲不知道之外，其實很多都知道我們在生長。至於你說個反駁隊呢，其實就大家都明白，自從經過了佔中事件，這個反修例的19年的黑暴事件，我們以前不覺得有危險，就真的看到，咦，真的沒有這個23條裡面很多東西呢，人家犯了法之後，因為個刑罰呢太過輕，還有在檢舉的時間比較上是困難，無法可依，於是乎呢大多數的香港市民都察覺了，以前覺得唔關自己事，原來唔係喎。發生啲上場之後，真係要影響到自己我哋嘅生活嘅。所以咧，今時今日呢趟咧推出呢個立法嘅情況咧，好多人關注咗，係留心咗。包括我自己以前我都係喂求求嘅嘢，係諗住即係諗唔到有啲咩出嚟。但經過咗呢兩次事件之後，已經睇到咗好多原來真係有外國嘅勢力。又真係睇到有啲有組織嘅嘢去宣傳啊，去教育啊，去領導啊，去策劃做呢樣嘢，我哋睇到個害處。所以今時今日咧，我哋個抗拒嘅力量啊，一定係少好多，因為真係關自己事咯嘛，係咪？係咁嗱，即係我哋又唔能夠講話咧，完全咧都只係得一個好處嘅。咁實際上咧，如果真係個心裏邊有擔憂嘅市民，或者真係覺得咧我自己嗰個即係權益咧係有被收窄到，真係有一種咁嘅感覺嘅市民咧，其實一定仲存在嘅。咁講啦，即係當我哋嘅見到個界線，當你以前以為冇界線，今天我話俾你聽有個界線，咁你肯定見到個界線，你覺得有個限制喺度啦。但係無論如何咧。其實已經是拖了26年了，到今天真的叫塵埃落定了，在這個此時此刻呢做這個決定呢，最重要的就是我們真的可以放低了很多年的爭拗了，很多年的內耗了，能夠呢可以真的花精力去拼經濟拼民生了，正如葉劉淑儀議員所說，拼經濟拼民生的話呢，我們都不能夠離開了這個世界這個社會，我哋真係見到咧，因為我哋香港係一個國際城市，我哋要面對好多外國嘅國家啊，嗰啲商業好等等情況都好，我哋係咪應該好好咁樣演繹？有咗呢個23條，有咗國安法之後咧，原來咧我哋嘅營商環境係冇變。嗱，唔係我講冇變就用嘅，你真係做出嚟啊！原來咧。尤其好似係 Yolanda 你咁有啲即係外國嘅諮詢架構啊，或者嗰啲要做嘢嘅話，有時咧即係政府都講咗啦。如果嗰啲係完全純粹係一個民間嘅知識啊、交流啊等等情況，係完全係冇嘢影響到。咁我哋一定要，我哋一定要把好呢個關，真係唔好咧自己冇病就嚇病自己。咁我哋一定要。
據理力爭，要做應該要做就做。我哋做傳媒又好，我哋唔係話唔可以去彈劾政府樣嘢。覺得唔好嘅話，我哋係公公正正講出咗我哋睇見政府有啲咩嘢嘅施政裏邊有啲嘢有啲盲點啊，或者有啲唔應該做嘅樣嘅，我哋講出嚟。但係我哋唔係挑別。挑撥啲市民去憎恨呢個政府或者唔中意呢個政府嘛，所以咧我真係成日都覺得我哋嘅傳媒人咧唔好咁快咧就落咗，喂咁我哋以後咪冇言論自由嗱？你同我兩個做呢個節目，又冇人要指示我哋講乜嘢啊？冇啊嘛，你笑你知啦，係咪？你今日著件紫色衫出嚟。只可唔係話只可以贊成嘅。係呢個我自己嚟嘅，我自己嚟嘅先。嗱咁咧，即係剛才阿尹Sir你提嘅咧，其實修正案裏邊咧都體現到嘅喎。就住嗰個境外干預罪行嘅名稱同埋相關條文咧，都有作出一個調整嘅。咁除咗呢啲條文之外咧，我個特別今次咧，我特別關注咧就係細項裏邊咧一個係關於中英歧義嘅一啲調整嘅，例如講到跨境啦。係。咁嗱，阿黎棟國議員就特別贊啦。我哋講嘅跨境其實實際上係要講係離境嘅意思，因此喺條文裏邊咧係作出一個調整啦，無論係中文同埋英文。嗱，其實咧呢個問題咧亦都即係從今次我哋講緊嘅呢個維護國家安全條例草案嘅修訂裏邊咧，亦都體現到唔係淨係今次呢個草案，而係其實咧係我哋好多。不同的法律文件都存在住很多時在中英文的演繹裏面都是要去有即大家會有不同的一個參考不同的演繹不同的理解的因此我相信其實是除此之外除了今次的草案之外其實法律界都應該去多些關注一下我們那個中英文的歧義的問題你只係舉呢個例子咧，就其實真係要還呢個我哋立法會議員嘅公道。有啲人就話：哇，你哋係咪草草了事啊？喂，趕時間啊，點樣嘅嗱？真係佢哋響有呢個每一條條例，真係大家各人出自己嘅意見去睇清睇楚，去講嗰樣嘢。咁樣嘅話咧，就真係我哋唔好咧，就因為咧，佢哋係一。清一色一定會過噶啦，你睇到喎，真係個個都會發言，同埋一樣嘢係冇嘥啲時間啊嘛，所以呢單嘢咧，我覺得我真係要俾一個 like 我哋班89個立法會議員啦，係咪？即係做得非常好。嗱咁啊，立法會議員做得好唔好咧？我哋係繼續都係監察㗎。咁不過咧，就住咧個我哋講緊23條咧，亦都係繼續要去留意嘅喎。冇錯。因為講緊嘅咧，就唔係淨係今天立法咧就已經了事嘅。實際上社會不斷地轉變，咁亦都可能咧係繼續要去依靠有啲附屬法例要去再調整啦。正如立法會議員都提到啦，呢個條例咧，其實唔同嘅國家都有相類似嘅條例，並且咧亦都會係因應社會嘅發展咧，有需要提出相關嘅修訂啦。咁我哋都會繼續同大家一齊關注，繼續關注立法會嘅事務，同大家一齊監察。下集再見。